嚟，大鵬哥整支。哦，冇搞，近排呢度唔舒服啊。怕咩？我奇奇鉗鉗就咁食，你係咪嫌差？唔係嫌你嘅差，呢度唔舒服嗰陣咧，真係好難受㗎。唉，有幾辛苦啫？你唔食我食。明知呢度唔舒服，就少食啲啦。嗱，飲杯呢個化州吉紅啊！呢個化州吉紅好嘢嚟㗎，呢度唔舒服嗰陣，我都泡嚟飲嘅。咁苦苦嘅，苦咩啫？正所謂苦口良藥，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啊！幾好啊，飲多兩啖啊！飲啊，苦啊！苦怕咩啫？呢度唔舒服嗰陣，黃連你都怕食啦。呢啲化州吉紅好嘢嚟㗎，你又唔識貨？有咩好啫？呢個化州吉紅6年陳㗎啦，出邊賣得好貴㗎，沖俾你飲，你又嫌苦，你都唔知佢好，真係唔識貨你。咁有咩好啫？呢個化州吉紅啊？化州吉紅咧就出咗名嘅，化痰、止咳、利氣、消積、抗氧化。哦，咁好㗎？係啊，平時我哋唔舒服嗰陣咧，放2片嚟泡，唔使煲㗎，好方便。或者我哋出外嘅，攞保溫杯嚟泡，好洗好用。哦，咁好，咁我就整多2啖喎。啊，飲下飲下又唔覺苦喎，有少少回甘咗添。都係嗰句話啦，吃得苦中苦，方為人上人。整多杯啊，好嘢嚟㗎。好。像我這樣尋找的人，像我這樣碌碌無為的人，你還見過多少人像我這樣孤單的人？